個陣容呢，我諗呢大家係第一次見嘅，因為呢我呢度呢好多朋友仔呢我都係唔識嘅，咁但係呢都要介紹一下先。點解有呢個陣容呢？首先呢，因為多得我哋呢個主角 Paddy。你可唔可以講下你今日呢個係除咗係飯局之外，仲係一個 special 會議嚟嘅？哦，呢個係我哋大家一齊成條 team 咧去傾緊嚟緊呢個獨木舟嘅挑戰，所以我哋要為呢個準備出發之前要開會。乘風破浪高川2024，但係我哋已經係2025年1月19號今日。係。好嗱，其實咧計上次咧，我哋喺對上一條片咧，就係我哋係露營初體驗啊嘛。咁你當刻咧就話你有啲更重要嘅任務嘅。係。咁你就講下啦。好啦，今次唔使賣關子啦。嚟緊我任務咧就艱辛啦。我應該係會4日3夜喺露營嘅地方啦，有出海啦，有沙灘啦，諸如此類嘅地方。總之就7街瞓嘅要，7街瞓係啊，7街瞓。而家咧，睇埋你就知啦。你係負責咩嘅咧？我係拍攝㗎，我係負責拍攝㗎。我整㗎件衫，我設計㗎。係好咁咧，今次咧個任務係艱難嘅。對於我嚟講，因為我真係未露過營啊嘛。之前就試過一次啫，我一次就係叫做豪華版啦。今次咧就唔係啦，真係講堅㗎啦。有機會係去到荒島嗰度露營係嘛？係，同埋你對上嗰次咧，你幾棟都好，起碼真係可以一日啫，或者翻屋企啊嘛。今次唔係啊，今次真係全部要靠自己，所以帶嘅嘢咧係有啲分別嘅。所以咧，今次呢個架撐咧都係問人借嘅，係問我姨甥借嘅，對鞋自己㗎嚇。你好 focus 究竟呢啲嘢嘅？對鞋我嘅，啱啱我姨甥喺度啊。喂 ，hello。阿高川而家喺度介紹緊你嘅裝備喎。早晨啊，依家7點半到啦。其實都唔係好慣咁早煮嘢食嘅，不過點都好要食得少少嘢先。咁我選擇咧食一隻雞蛋就夠啦。其實不嬲冇乜食早餐習慣，但係覺得唔得啊，點都要食少少嘢。如果唔係咧，驚住自己體力上咧應付唔到。嚟緊8點鐘咧，我就出門口啦。呢個新挑戰咧就要延續4日嘅，咁啊希望拍啲好嘢俾大家啦。我哋嘅4日3夜嘅旅程準備出發！咁頭先咧，我哋咧就同朋友會合啦。咁就將嗰啲蛙艇嗰啲用具啊，嗰啲船咧就又經嗰個大貨車咧，就去咗鹿頸先嘅。咁跟住我咧，依家咧就同另外一個隊員咧，就去黃石碼頭。咁點解要咁做咧？我哋依家就係將嗰個物資啊，我後邊嗰啲，成個車尾同個後座嘅乘客位咧都滿晒，就係愛嚟放我哋啲物資。咁就放我哋呢幾日嘅食物啊、水啊、住嘅營啊，就喺晒我哋呢度啦。咁蛙艇嗰邊咧就有3位朋友仔嘅，咁到時咧佢哋就會喺鹿頸嗰度開始出發。咁我哋喺中途咧就會同佢哋會合嘅。咁到時咧我咧就變相咧，我已經到時會喺船上邊咧就為佢哋而拍攝嘅。咁啊，我呢個工作咧就首先去咗黃石碼頭，將啲裝備咧就放咗喺個船度先。我哋依家嘅物資咧喺晒度啦，有啲咧就喺船度。咁我哋依家慢慢咁樣卸上船度先啦。反翻晒上嚟得噶啦，反翻晒上嚟得啦，唔好解住啦，佢唔識。係，佢乜都唔識。係，因為我綁住咗，綁晒環，反翻晒上，一
陳才，你側邊仲有啊，你 Starbucks 嗰邊仲有一隻。收起晒靚仔好多啊！你梗係啦。好啊，拜拜。我依家終於同佢哋會合啦。咁我依家咧就身處於咧沙頭角海嘅。咁其實咧佢哋依家去緊嘅方向咧係印洲塘。水上嘅第一餐啊！水上人家嘅係啦，水上人家辛唔辛苦啊？辛苦。今日輕鬆喎，舒服啊！感恩天氣好啊。哦，你哋安排啲咩晏晝咧？請問？飯團。哦，我哋賣廣告。一人兩嚿。冇錯，一人兩嚿。好啦，你哋 enjoy 啊！我諗住買魚餃幫我自己去度搭上仔之後再煎埋，跟住咧要帶啲醬喺度。哇！拜拜。繼續。好彩今日咧朝頭早咧食咗個蛋嘅。我雖然冇趴，即係冇去做啲乜嘢喺船度幫手拍下嘢啊咁樣，但係咧原來都發覺咧咁樣都會好攰。咁依家咧呢個晏晝咧就係我一個晏晝係啦，食呢個。佢哋都有個目標嘅，個目標就係環繞香港一周。咁啊，基本上起點咧就係鹿頸啦，跟住終點咧就去到青山灣或者流浮山。咁跟住再踩單車，咁就完成佢哋個挑戰。呢個位置咧就係短嘴，係啦。咁另外嗰邊咧就係長嘴。咁但係咧，我中間前面嘅位置犀利啦！依家係有隻沉船啊！咁其實依家已經改咗名㗎啦，叫沉船灣。咁我 zoom 埋啲俾大家睇啦，係啦。但係我哋由於咧隻船咧唔可以去到曬得咁埋，咁我哋依家已經係去到最近嘅位置㗎啦。係啊，我依家喺船頭啊，亦都危險啊！咁隻船咧已經係傾側咗啦，基本上已經係唔會再有人去理會佢噶啦，係啦。咁但係咧都算係一個可以嚟叫做見識下、體驗下。哦，原來隻船已經係斷咗一半添㗎啦！哇，真係唔可以再埋啦，因為越嚟越大浪。好啦，希望大家可以睇到啦。好啦，補給啊！小心掌啊，小心點啊！我腳踏咧唔聽話，我驚我壓住佢啊！你快啲攞，快啲攞手，攞完就走，擺到你先走。我唔喐啊，我唔喐啊，費事喐。好啦，前面就係東壩位置啦。咁其實我哋啱啱咧就出咗少少意外，其中有個成員啊反咗艇，原來合力攞翻隻艇去翻隻船度咧係好艱難啊！咁所以咧，我哋依家咧就唯有就追趕翻 Purdy 佢哋咧其實都喺我哋前面嘅咋。哇！原來頭先咧簡直係九牛二虎之力先搞得掂，想像唔到嘅一啲小插曲啊！好，最緊要安全冇事就最好啦。
我哋而家去咗一個碼頭度泊岸啦，但係咧夜晚咧完全係唔知道個水深有幾多，同埋咧依家個碼頭咧又有啲設施咧有啲爛啊，所以令到我哋咧泊岸嗰時咧都好唔方便，好危險。全日都冇反艇，點知臨尾埋沙灘就反艇，但係嗰陣時應該已經係6點半啦。我睇住個鐘。係6點半，但係其實啲海水係暖咯，上到嚟啲風先凍咯。凍咯。OK，入唔入鏡？講下。食嘢。你點 OK 嘅，其實今日天氣好好，不過係臨尾上水先收個太陽，夜咗有啲凍嘅。收太陽我已經。永水咧？收太陽嘅點 ？OK 啊，最感恩今日嘅天氣完全係為你哋而嚟嘅。係。唔係啊，1月份啊，冬天啊，係啊，喺大浪灣係算係風平浪靜啊，雖然嗰啲風浪係算係即係一年裏面最細風浪嘅日子。我就係人生第一次咁樣喺個海度打邊爐啦，食呢個咁遠啦，一支筷子啦，我同佢 share 啦。我規定你唔準有，係啦，唔準有一對筷子，唔準有機格，係啦，要 share 嘅，同埋呢個體驗咯。其實我今日咧最慘係咩咧？我係突然間暈船浪，係啦，有啲辛苦，希望聽日會適應。但係最大件事係聽日咧個風係再勁啲係嘛？應該個風係會大啲，大過今日。但係我啲衫咧已經係着晒㗎啦。係啊，我連帽位全部都搞掂，已經着晒上身。我有啲擔心暖包咯，你有暖包？我有暖包。咁好啦，我哋食嘢啦。我哋依家吹咗橡皮艇，咁咧，然之後就直接駛去碼頭。咁今晚就去碼頭附近紮營。今晚咧作翻一個記錄啦嘅，叫做人生第一次考驗啦，就出去露營啦。咁今次個營咧得我自己一個喺度瞓嘅啫。咁咧，其實咧，我都覺得咧，今次我唔喺船度瞓咧，呢個選擇咧係好啱嘅，因為咧，原來自己喺度上咗岸之後咧，搭咗個營咧，一來唔會搖搖欲墜咁噏下咧，我都會頭暈，有啲暈船浪，同埋咧喺船嗰度咧個氣温咧係凍好多啊！我依家咧基本上係可以除咁褸咧。可以就咁瞓覺都得，唔使開睡袋。咁呢個呢，係我覺得我個選擇都叫做正確嘅。好彩有其中有一個朋友仔啦，就同我一齊上嚟啦。咁其餘3個呢，就喺船度瞓。咁可能佢哋慣咗，我自己就唔係好慣。咁今日呢，成個體驗呢，我覺得都 OK 接受到嘅，係差少少就係有少少暈船浪咯，唔係好慣咯。咁啊，希望聽日會適應到啦。好啦，各位早唞啦。早晨啊！尋日隻船呢，尋晚啦就停泊喺度啦。當時咧直情係漆黑一片嘅，所以我哋咧係搞咗個幾鐘咧，先能夠摸清楚到底會唔會係安全嘅。咁之後我哋就上到嚟啦，喺前邊依個位置度過夜啦。而家曼城咧就諗住爬隻艇去揾阿高川同埋 Cancer， 就俾佢哋搬翻晒所有物資同埋上萬人翻嚟揾我哋啦。佢哋琴晚因為高川咧唔係太習慣喺海度啦，咁有啲唔舒服啦，有啲頭暈啦，係啦，所以咧佢就決定要上岸瞓啦。咁跟住 Cancer 就兩條插刀就陪佢啦，但係都要有人陪佢㗎，因為無論如何，咁我同阿曼城就選擇喺架船上面瞓啦。咁跟住咧，阿 Cancer 架艇咯噃，但係咧，我同阿曼城架艇去咗邊咧？就係已經漂咗上岸啦。琴晚係都大風大浪嘅，咁真係唔係紮得好實。呢架曼城嗰架艇，白色反咗嗰個就係我嘅艇，好彩係漂咗埋岸，唔係漂咗出去。
準備出發第2日，但係出發之前咧，首先要去翻個沙灘嗰度救翻2隻艇先。我以為諗就好簡單咁衝上去就算。唔係㗎，因為你睇下佢個同埋佢有啲浪打翻轉頭。係啊，所以其實我話俾你聽，有浪嘅灣其實就算佢哋學嗰都係講緊高級啊，係高級嘅獨木舟係都搞唔掂。到啦，進啦！好啦，佢哋落船啦，落船啦。咁而家我哋喺個白立灣嘅，咁嚟緊呢，今日第2場晏將，咁就會經白立啦，然之後去甕缸，再過去清水灣，之後就鶴咀，跟住就晏將啦，赤柱南丫島，最後今日嘅目標，希望我哋能夠過到長洲啦。過到長洲呢，就舒舒服服5星級體驗啦，咁就。琴晚放得唔好，然後埋咗岸，然後反咗艇，反咗艇之後，個蓋冇埋，所以開始就入水入沙，入咗成半隻艇係沙啦。係啦，所以然後喺頭先岸邊清咗一陣嘅啦，清完之後出咗嚟，控制唔到架艇啦已經，因為船頭不停咁入水。係啊，所以今日咧就佢哋2個就出發先。係啊。你會唔會再出發咧？唔想拖累兄弟，晏少少再處理，搞掂咗呢度先。大風大浪，你見到咧白頭浪都比較多，同埋咧大家可能會感受到咧我嘅船咧係拋得好緊要啊。咁啊有時嘅嗰個水面嘅水平方向咧係見唔到2位朋友仔嘅。咁啊，而我背住嗰個位置咧就係清水灣個方向，即係話咧佢哋依家咧就向住清水灣個方向咧就向住呢個方向去划過去嘅。佢遠身飄過去又會，你撳啦，撳遠啲啊！得啦。頂住有條繩，你成收翻去咯。依家現時我哋嘅情況咧就係個艇咧太多水，所以我哋睇下會有冇方法同佢哋俾啲工具佢哋緊去泵翻啲水出嚟。本身就唔入嚟報道嘅，就應該係會係直去經呢個清水灣嗰邊嘅，係啦。但係因為我隻船咧開始入到好多水啦，雖然有浪群，咁所以咧無論如何咧都要清走啲水啦。但係如果唔入嚟咧，出邊就超大浪嘅，係好容易反艇啦。如果唔入嚟水流同埋風細啲嘅地方。1、2、3 Let's go！呢個褪翻中左啲喎。即係頂下面，我講下面。咁啊，我就想可以啊。跟住去褪後少少，快啲卡翻落嚟，好好啲。我哋而家決定咧，應該係首先上翻個快艇啦，跟住就架快艇就車我哋過咗某一啲應該會好大湧大浪嘅位置先，跟住去到某啲位咧，到時再決定睇下繼唔繼續落艇，係啦，就係咁。我哋有個小插曲啊，就係海關循例檢查我哋。你以為我哋買海鮮？嗱，依家就正所謂咧，就係大家講嘅叫做隔網或者叫亂流啊。
我哋第二日嘅晚餐啦。唔係啊，係嘛？唔係，我話個豬啊。呢個係豬腩肉哦。係啊。唔係。哦。仲有帶啲咩嚟咧？睇下先。好啊，啤酒。哇！仲有牛啦，跟住就豬腩、油豬腩啦、香腸啦、丸類啦、潮州牛丸。總之就應該咧，我哋估計咧，我哋今晚咧係仲要食唔晒嘅，所以我哋今晚要盡情咁食晒佢。我哋今日好好彩嘅呢個夜晚。呢個夜晚咧，我哋去咗長洲度咧，出外教朋友，所以咧嚟咗個朋友屋企借宿一宵，好正。我咧因為係女士，有特別嗰個啲咩優待，係啦，我就係咧有一間房同埋有張床嘅，跟住啲男士咧就係瞓地下啦，都有床褥床墊嘅。我係男士之中嘅弱者，所以係瞓梳化。係啊。係啦，都算係好好噶啦。而家係8:48啦，但係算比琴晚早咗噶啦。如果休息嘅時間，因為琴晚係歷奇之夜啊嘛。係。今日我哋改變策略，務必喺仲有光之前要到達目的地。係。咁所以早咗食飯。好。係啦，咁而家咧基本上就係即刻鋪落床可以瞓低，但係未瞓得。個油缸有500公升嘅，而呢度只係有大概30幾桶。咁如果真係要打滿一缸咧，你就成日要好多桶噶咯。係啊，咁我哋呢啲喺香港油站買嘅，係即係就唔係喺某啲唔係鬼油嚟嘅，合法油嚟嘅。係啊，合法㗎。係，所以我哋買官家地去買，逐桶買入去。燒錢遊戲。燒錢遊戲。去到呢個分流嘅方向嘅話咧，我哋而家係完成咗1/3啦。我先係1/4嘅1/3。依家咧就係先休息一陣，跟住咧就補充下啲體力，食下嘢飲下嘢先。咁呢個係分流嘅位置咧，過分流之後咧就會去大澳，就去青山灣。呢個就係分流燈塔啦。zoom 俾大家睇下先。港珠澳大橋啦，咁前面呢個咧，我都要小心啲嚇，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喺船度。呢個位置咧就係個人工島啦，我遠睇以為隻船添啊，原來人工島嚟。咁咧，我咧拉翻遠少少啦，俾大家睇下啦。係啦，我哋依家已經嚟到呢個位置噶啦，好。咁啊，希望佢哋加油啦！咁我哋翻轉頭睇下先。其實佢哋嘅位置咧，就喺我哋船尾丁屎仲大粒個位置。希望大家見到啦，大家見到呢個船咧喐得好緊要啊！依家我都幾辛苦同埋幾危險嘅，希望大家可以睇到啦。好啦。到咗港珠澳大橋啦，歷史性嘅一下。
我現時手指呢個位置呢，就係小磨刀啦，呢個位置呢，就係大磨刀啦，就大小磨刀。咁而佢哋呢3個呢，就喺我哋嘅左手邊。咁呢，理論上呢，依家我哋嘅位置呢，已經係向住屯門出發啦。而前面呢，遠處嗰座尖尖嗰個山呢，就係叫青山啦。我哋又要保護我哋班朋友仔呢，我哋要點做呢？我哋就首先要睇下啲船隻啦，因為依家全部都係屬於大船嘅。咁呢個係一個比較多大船隻嘅航道嘅水域。咁而我朋友呢，佢哋3個呢，依家點樣呢？哎呀，哇！好大浪啊！等陣先啊，一高一低。咁咧，佢哋3個呢，就走咗去呢度橫過呢一個水域啦。咁佢哋3位呢，都更加要小心啊，因為喺從船嘅速度嚟講呢，佢哋一定係慢啲嘅，所以要計算個距離啊、速度啊，點樣避嗰啲船呢？其實佢哋都好考功夫啊。咁我哋呢，就負責睇下邊度有啲船準備駛得好近呢，就可能呢，就要俾啲提示佢哋啦。邊跟啦？嗱，佢哋要面對第2個挑戰啦。嗱，佢哋依家要面對另外一個挑戰就係咩呢？啱啱有隻大船經過，佢哋就係要硬食嗰啲浪啊。其實咧，我哋都 feel 到有浪噶，因為頭先有一紮快艇經過呢，我哋隻船都會喐噶。哇！佢哋今次真係犀利啊！遇完1個浪、2個浪、3個浪。喺佢面前咧有3種唔同嘅船咧，整出嚟嘅浪咧，要佢哋自己承受翻啦。哇！哇！救得好啊！冇事冇事，救得好啊！嗱，佢哋救唔好咧，我分鐘跳落水救佢哋噶啦。不過到我啊，依家面臨我哋有個挑戰啊。哦，知道，我要落翻嚟先。嗱，我哋又食翻正呢個浪啦。就到目的地前邊，出埋先，見唔見到個碼頭？就係呢度啦。好啦，佢哋準備上水啦。你唔係用架艇？攞住佢咩？唔係，我條艇真係伸咗手去。架艇會唔會走啊？執翻條O 唔 OK？好，繼續，繼續 OK。向前先，向前先，向前先，向前先。我今日啊，負責咩咧？泊船啊！原來整嗰啲叫咩？我啲咁嘅波啊，我啲叫咩 ？Fender， 我啲 Fender。都要有經驗啦，我咧都唔好意思搞錯晒，但係後尾又識啦，係咪？好彩我又帶流動更衣室，我而家要即刻換翻啲乾衫先。出發！拜拜！拜拜，袁老闆！拜拜！
4個我哋，不過影唔到。今次呢個咧係我自己嘅發揮啦，我可以好輕鬆咁樣踩單車，踩3個鐘。頭先咧我哋有少少意外嘅，咁就係 Kirby 咧就經過輕鐵嗰條軌嗰陣時咧，轉關軌嘅，因為唔識得避嗰條軌嗰條路啊，所以咧唔覺意攝嗰條胎落條軌度，咁啊所以啊撲到啦，所以咧連條胎都爆埋噶啦。咁好啦，天咧就注定即係閂埋一道門，就俾個窗你類似啲咁嘅物體啊！好勁啊！就有一無啦啦有個咁嘅單車出嚟，為我而設㗎。係啦，為佢而設嘅。11.4啦。係。我決定 N 啊，因為咧我嘅體能真係頂唔順啦，大家都攰啦，咁跟住落雨啦，跟住我嘅媽咪風褸咧冇啦，越落越大添啊！同埋輕視咗，我哋又未食嘢啦。係啦，冇食嘢嘅，好肚餓嘅。仲有1分鐘咧，就12點鐘啦，夜晚凌晨12點鐘啦。咁但係咧，中途咧，而家你見到我車出邊咧就超級大雨。咁究竟咧，佢哋而家踩到去邊？究竟可唔可以成功咧？我哋就拭目以待啦。見到佢哋啦，因為太大雨咧，佢哋而家喺喺嗰度。揸重嘢啊，重嘢啊！一齊。係啦，咁除咗 Paddy 咧，其實咧我哋都覺得咧2位教練咧係好辛苦嘅，咁所以咧佢哋咧都會係有獎牌嘅。你等我一陣，高川準備緊。高川話呢啲特登訂㗎。係啊，我哋特登訂㗎，有你哋個名㗎。我都唔知㗎。好，攀上。喂，姐姐。我哋出頭咧個計劃係諗住喺你係啊擲金係啦。呢2位教練係高估咗我嘅踩單車技術嘅，我咧係一個水人嚟嘅，所以咧陸地嘅嘢咧基本上都好少接觸嘅。我係單車俾人低估嘅。係啊，其實係啦，我覺得我好有信心嘅。其實咧頭先咧你哋頭先出車嘅之前咧，阿高川咧係話3個鐘 easy 啦，我踩6個鐘都得。跟住咧我哋諗可能你哋真係要踩6個鐘喎，我哋已經驚緊，究竟我哋等唔等你啊？瞓唔瞓覺啊？究竟仲要唔要接你哋㗎？好啦，結果係我覺得 OK 嘅，同埋咧，我想講呢個旅程啦我覺得千祈唔好俾身邊嘅朋友或者家人咧，佢話你得嘅冇問題嘅。呢個説話咧會令到你勝利沖昏咗頭腦，因為點解咧？我今次呢個旅程咧，我第一晚咧已經想翻屋企啦。獨木舟嘅真係好幸運嘅，第1日、第2日、第3日真係好幸運嘅。尤其今日咧係過呢個分流嘅時間，哇！我哋真係咧唔使用1個鐘頭啊，用咗20-30分鐘已經過咗啦，仲要好順利嘅。OK， 係啦，唯一一樣嘢真係夜晚就冇諗過咁鬼大雨嘅啫。獨木舟我哋準備好充足，今日直頭超額完成，好多唔同嘅紀錄破咗添。最遠紀錄啦，我哋今日單日排咗50公里，竟然可以，我都唔相信，喺我原本嘅計劃由長洲可以，原來唔係行到，而係獨木舟可以去到屯門。唔係單車。仲有啊，我偷聽佢講啊，話其實爭少少，其實就等於環圍咗成個大嶼山㗎啦。我哋係根本係，所以其實真係超額完成嘅。咁亦都引證咗咧，今日嘅單車咧係我哋真係預備得唔充足嘅。唔係你哋，係我。係我哋，我哋一組人嚟嘅。送啊！終於咧就完成你嘅任務啦。咁尋晚休息咗啦，咁今日咧就可以訪問下你啦。當大家慫恿我去依個旅程，佢哋就講啦：你冇乜嘢做嘅啫，只係拍嘢嘅。都 OK 啦。咁時間幾耐啊？都好短嘅啫，大概可能6點零7點鐘開始啦。咁我哋咧都唔會爬咁耐啊嘛，會天黑噶嘛。4點零鐘到咧都完噶啦。咁我諗住都 OK 啦，應該頂得順嘅。後尾所有嘢都唔似預期嘅。我係真係6點幾起身，係啱嘅。不過收工係點咧？我哋有一晚試過係8點幾都未落到船，即係未去到泊岸。
差唔多搞咗成9點幾10點先正式食嘢。就係第一晚咯，第一晚咧，我諗住睇下揾唔揾到佢哋啦。我點解咁耐佢哋咁耐都唔報個平安俾我嘅咧？我都有啲擔心啊。其實嗰一刻，即係嗰一日啊，因為好驚險啊！我係要做攝影師啦，跟住又要做水手啦，跟住咧就要咁艱辛啦。同埋點解我話我認為自己係最辛苦嗰個咧？因為咧大家都可能喺海上邊划緊艇，咁啊揸船哥哥咧，即係阿榮 Sir 咧，就係本身慣咗揸船噶啦嘛。而我咧係差唔多係一日全日裏邊都喺隻船度漂下漂下。我會覺得咧3日裏邊已經漂咗3日，我上咗岸，我到依家啦，都仲係暈暈地嘅。咁你覺得值唔值得咧？呢個辛苦唔值得，真係好辛苦。唔好咁啦，嗱，為免咧，我就都預備咗啲小禮物送俾你嘅。其實咧就本身咧你係有講過咧話你唔需要嘅。咁咧，但係我就覺得有乜理由其他嘅教練啦係有呢個獎牌，你係冇嘅咧？咁所以咧，我就偷偷地堅持咧都要做呢個獎牌俾你嘅。係啊，我原先真係諗住唔需要，但係阿哥也都覺得要嘅，咁好啦。呢個係一個紀念啊嘛，即係其實咧，如果我嗰刻知道，應該咧係幫你加個叫飛躍進步獎寫喺呢度啦。好啦，無論點都好，都係一個好難忘嘅經歷嚟嘅。咁啊，依3日裏邊咧，即係濃縮咗變3日咧，我都覺得係一個經歷啦。即係其實我係覺得辛苦，亦都覺得唔係咁喺我人生之中咧，係一個好艱難嘅一日。唔緊要，你已經挑戰咗噶啦，所以咧 Perdy 已經約定你下一次啊嘛，我知道。考慮下先。耶！攞咗翻嚟啦！咩嚟㗎？唔係我哋啲貨，係一啲特別禮物。雖然我嘅 idea 啫，其實實質係佢設計。我哋睇下咩料先啊！我哋應該去到片尾㗎啦。咁其實咧，應該咧之前咧，大家會睇到咧，當 Perdy 佢哋衝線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有頒到一啲獎俾佢哋嘅。咁而家咧就開箱翻啲獎俾大家睇下啦。佢哋唔知道我哋有呢個動作嘅。哇，正啊！呢個係啦，我都係啱啱高少少埋少少。我都係啱啱睇到成品成件事嘅真係點樣啦？希望佢哋收到呢3份呢個禮物咧，好想睇翻佢哋嘅表情。開心啦，係啦，好啦，再見啦，拜拜。